有一個巨星生日啊！你知唔知今日有個巨星？個巨星係叫馬龍白蘭度，有冇人識馬龍白蘭度啊？你哋識唔識啊？識啊！即係教父嗰個馬龍白蘭度啊！馬龍白蘭度啊，今日生日㗎。咁馬龍白蘭度關你哋碼頭工人咩事咧？啊，知唔知啊？因為馬龍白蘭度拍嗰套戲，阿老蕭都未必記得㗎，叫做《碼頭風雲》，有冇人聽過啊？有，係啊！馬龍白蘭度嗰套《碼頭風雲》咧，就係講你哋今日呢個故事㗎啦，就係同啲衰人抗爭嘅，係咪？咁啊，馬龍白蘭度，你哋可能冇佢咁勇武啊，因為馬龍白蘭度咧，佢真係喐手打嗰啲衰人㗎。但係我哋咧就喺呢度繼續佔領，係咪？好，咁啊，其實今日都好開心啊！即係見到你哋已經籌到120萬啦，開唔開心先？冇錯，即係呢一個工人嘅運動咧，已經係越嚟越多香港嘅市民係加入。雖然我哋見到有一啲咧所謂撐工人嘅聯會，即係嗰個工聯會就冇乜人嚟。雖然我哋又見到嗰啲所謂撐工人嘅聯會喺啲關鍵時刻咧就投票出賣啲工人，但係我哋都見到好多香港嘅市民咧係同心一致，一齊撐工人，係咪？好，所以各位工人，你哋呢一個運動咧係已經係開始成功緊㗎啦，所以千祈唔好放棄，係咪？我哋嗌幾個口號：撐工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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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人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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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公道，要公道，講真話，講真話。嗱，點解要講真話咧？因為今日大家知道啦，嗰啲阿李嘉誠嗰個咁嘅即係和黃咧，其實係嗰啲咁嘅外判工，其實都係佢自己嗰啲分身機構嚟㗎，係嘛？即係嗰啲講大話，其實我哋只不過係想要講真話，正正直直做一個誠實嘅人，打工有一份人工可以養得起家人，係咪啊？我哋要求其實係好卑微，同埋好卑微、好正常嘅一個要求，所以我哋繼續要撐工人。講真話，要正直，加人工，好，我交俾阿于飛老師講講先嚇。今日我哋倒梁力量嚟咧，咁啊凡事咧而家咁嘅政局係都同倒梁有啲關係嘅，因為我哋政府咧一直係搞緊啲行政霸權啊，如果未有民主咧，所有民生議題、工人福利、老弱傷殘福利，乜嘢福利都好咧，都得唔到保障啊！所以擒賊先擒王，我哋長遠一定要挑戰咧呢個行政霸權，將得到民意下情上達嘅政府咧，就先至可以有能力制衡呢個地產霸權啊，係咪？係。所以嗰啲咩競爭法啊，諸如此類要保障福利咧，我哋一定要搞掂個政府先。咁所以如果呢場運動我哋一定長期堅持落去嘅話，我哋有心理準備，我哋移師預演佔領中環，好冇？好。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唔可以忘記一切同我哋生活喺嘅政治制度同埋社會結構係不無關係嘅。我哋唔好淨係見到一點叫做老人家福利受損，我哋係關心一下老人家。今次工人受害，我哋又淨係望一下啲工人點樣受苦。我哋一定要知道個核心嘅問題出喺邊度。